เ
咩比數嚟㗎？
咁多嘅？廣播冇關係㗎。而家我哋可以開始廣播啦。波佢跳咗掣喎。係咩？其實有冇得 set 㗎？佢成日追錯波喎。嗱，我啲型喺邊個打邊個啊？打翻呢部機嗰度 set 翻個吹翻。我唔識我唔識。呢個電波嚟㗎。我唔識啊。而家佢錄緊就得，佢係有錄緊就得啦。但係成日追咗第二個波。依家咩環境㗎？唔係佢冇第二個波出嚟就冇人係啊，有冇辦法呢個？緊要啦。因為好我未撳過啊呢個。佢要 set 翻個圖，可以要等佢 change 翻。你唔識嘅啩？佢上完佢都未調。好啊，快快做先攞個咪俾你咯。冇啊，俾西仔。佢都冇理。唔係啊，好啊。咪嚟㗎。好啦，幫睇望過幾日睇俾你。哦，我飛啊！哇！呢個登機個 friend，依家俾你嘅。唔知我啱啱讀過。我答出先。你冇自己俾幾啊？我嚟當由頭開始講過麼？我問下下面咯，知唔知咯？下次可能學唔使。哇！唔使俾人夾擊啊！哦，嗰陣咁我啱啱應該你入咗牌應該2-2啦！哇！你今日嘅當住2-2先啦。今日節奏睇嚟好明快喎。最緊要係亨利終於變翻亨利。你中意變翻你？我以為佢嗰球會 cut in 嘅，點知佢自己嚟。佢真係入到啊！拆嘢啊！係冇人幫佢啊！我問4個啊嘛，係啊。不過都預咗冇人頂㗎啦，自己調翻球啦。迪神準備斬波啦，或者唔係喎，波嚟緊啦。咦？喺後面望住佢咯，有唔走喎。睇嚟迪神嘅背影好吸引啊！佢只淨係掛住杯。唔係啊，如果佢嗌極可能佢冇嗌錯，嗌都冇用。佢話後佢要跑哎，先得。個波，喂，冇波，哎，打到個波啦，啱冇冇球添，呢個係邊個嘅？呢個我都唔知，我第一次，呢個唔得啦，呢個真係唔識，唔使。咩官嚟㗎？應該係咯。有啲釘，佢就外身啦。呢個長波。呢個真係幾多人？呢個邊層？你唔換衫嘅覺得有冇大卡卡？我冇諗住踢啊嘛，咁啊，場邊都出貨㗎嘛。大個嘅馬場。今日8強8個，即係啱啱好一隊。係因為禮拜六咧公司整叻咧，預咗今日有嘢搞，真係佢真係死咗。哇！有啲咩燈隊斗嚟嘅，好攰啊！佢咁多年湊住兩個仔都攰。好多仔喎呢度。嗰兩個大小燈。白衫嘅中場睇嚟係有啲見死不救標啊！係冇理過柴嘢㗎，冇正式中場咯。連續2場都冇理，連續2球冇理過柴嘢㗎。多唔多啊？哎呀，好短同埋俾人啲人唔緊望，一個對住佢老友，佢一嘢整咗。哇！
哇！的神單騎闖關，傳得靚嘅。我哋又係拆嘢啊！又係拆嘢自己去，都仲係冇人理佢㗎。係有啲甩流，但係冇事。哇！人哇！拆嘢話你哋唔理我，我自己嚟啊！賢仔係嘛？賢仔自己食，好波，但係同我食個攻勢啊！係好勁啊！所謂拆嘢都有火，就係呢啲啦。以為佢甩腳咩？其實收音係呢部定係嗰部㗎？我唔知啊。咁高有啲難，我擔張凳。我哋繼續收就得㗎啦。我要擔張凳嚟先收到我音樂。喺阿邦家還靚嘅，但係佢以前你睇啦，幫你食好嘅。好啦，黑衫已經5個人去咗最前嗰條線啦。係啦。有啦，多仔一個車傳，哎呀，睇嚟呢個車傳早少少攝入去喎，好啲。唔使忍唔住要指揮條中場線啦，因為白衫4個球員都冇翻到嚟啊。嗰啲拆爺喺表演完之後，佢決定唔踢啦。佢話：你哋唔理我，定唔理你哋。拆爺係表演要回氣。拆爺午戰休息，跟由指揮官頂上。我哋睇下指揮官呢個位置撐嘅時間夠唔夠？能唔能夠長過5分鐘啦？佢唔係有7分鐘嘅咩？好似有㗎。所以我哋有㗎，我哋好努力，我哋好努力㗎，係啊，我哋好努力㗎，放心。我今日過嚟嘅角色就係試驗新角色咯。我自動追住個波嘅。冇錯。好啦，今日現呢個位。哇！銀雲一嘢俾翻迪神。我望到右手邊咧。望到嘅，但係佢冇人拍佢，咁自己嚟。哎呀！佢想半傳半射咁入咗去入邊喎。嗱，呢件我哋好專業㗎，懶係。開始換人啦，由一個我唔識嘅人，有一個我唔識嘅人啊！睇嚟我冇嚟2次之後，新面孔多咗好多喎。我知道呢件我唔驚嘅。登到要幾耐氣咧？點解要20分鐘？喂！肥輝話：你玩嘢。肥輝話你換氣啊，咁我俾波你先，我回傳俾你先。多謝肥輝。我測試過。追入波，呢度有2個波出嚟，佢會追錯，所以我哋要睇住咯。手動嘅。好難嘅係。佢俾自動分。去啦，白衫係時候要有中場啦。咁突然之間隔離我3個食起煙上嚟嘅喂。呢啲唔使塞入去嘅。睇嚟阿叔唔止一個，有3個阿叔要食啲嘢先。俾啲時間阿叔食啲得唔得？3位阿叔食啲嘢先，係啦。你再講口味嗰個足金6蚊有虎喉啊，唔係足金咁係嘛？足金虎喉咯，得唔得啊？睇嚟依家到黑衫唔係好理條後防線啦。南方1個人對住3個，肥輝決定踢去冇人嘅地方啊，都唔益你啊！下次話，咁過翻上你哋再跑過啦。第3個心安空地啦，哎。